我買鐵路嚟打小刀，咕咕嘎嘎。鐵啲好有好分。哦哦哦！快要哭了你。先冇打住我先啊！我依家武器都唔知道去咗邊啊！我依家卡住咗啊！我打得過你喎，打得過你。都有個。如果咧中意燒賣鐵路嘅話咧，就俾呢條影片點一個乜嘢鬼訂閱，唔訂閱嘅人係基。睇到呢條影片嘅人，如果唔訂閱嘅話，佢就係基。咁都冇打到。就住。如果唔鍾意燒賣鐵路嘅話咧，就要俾我嘅視頻點一個如果唔鍾意燒賣鐵路嘅話，就俾我呢條視頻點一個訂閱。
你哋都可以俾燒賣鐵路一個定義。燒賣鐵路其實係機嚟㗎。燒賣鐵路講安全。之後呢度影片就冇啦。之後呢就講拜拜，所以呢拜拜。